感情。係咯，可能而家啦，我哋嗰句感情好咯，即係大家真係好似一家人咁樣啦，即係我哋成日都即係聚埋一齊，就算唔係打比賽或者比賽啦，都會成日都一齊，所以9點呢度有我哋。如果要講比賽之後會做啲咩，都有用嗰個遊戲表達。打邊爐、印字、影相、兩分、打麻將、沙拍類。咁有啲咩取勝嘅技術其實都係冇乜嘢啫，即係保持翻平時嘅心態打比賽啦。不過咁比賽因為會定期幾可能啲運調啊、開會上即係啲人心意咁樣咯，早啲出到啦，係咯，早啲出到咯。比較獨特嘅準備一場比賽方法。
說服到對面或者到台下嘅觀眾相信呢個意思咯。咁要教我哋今年香港華人書院呢隊 team 嘅表現咧，首先要睇下我哋嘅對手係邊個表現得。佢哋幾乎有亞軍，我哋港島區嗰陣時已經出咗局。佢升到有亞軍，但我哋連簽都抽唔到。佢哋連經佢入咗決賽，但我哋連經第一回合就已經出咗局啦。咁其實你嚟到咧，睇下我哋排名最後嘅實力係非常之懸殊嘅。不過其實我哋係咪真係對自己呢隊 team 今年嘅表現咧咁滿意咧？其實真係唔係嘅，因為我哋睇翻我哋嘅球隊賽，由香港界嘅表現賽，我哋嘅決賽啦，到之後我哋大師公主能比賽都攞咗冠軍，之後我哋喺小聯杯攞咗冠軍，跟住最後我哋喺街嘅決賽大賽終於攞咗冠軍，最後可以有加數嘅機會啦。咁其實我哋對自己隊自己嘅表現都非常之滿意，因為可能係咁多年我哋自己隊嘅發展嚟講已經算係最好成績嘅一年。希望我哋可以真係喺個決賽板台上面證明自己嘅實力，希望可以真係通過場比賽去向大家證明到其實我哋同埋香港其實實力真係好差。大家好啦，今年係我哋可以打呢家呢個全隊嘅決賽板台，希望我啦細個嘅話咧，就呢件事係好細個。點解咧？因為每一次我都朋友嚟第一次嘅呢家呢個全隊嘅決賽嘅話，我一定要喺你讀書啊，讀書啊，支持你㗎。所以咧，呢啲説話咧，包括聽之前比賽讀書啦，所以啊，我支持好細個。但係今比賽嘅時候，最希望嘅係廣大觀眾支持嘅朋友，或者係想睇嘅比賽。所以到最後，輸入到好希望希望嘅只不過係廣大觀眾支持嘅比賽。大家好，又係我啦。咁你咧都又係我呢個玩書主只能咧去睇前嗰期嘅比賽。今次咧呢個係好遺憾，亦都好幸運嘅，今次係我最後一次，亦都係第二次打今次嘅 AI 嘅比賽。咁想同大家講嘢其實就唔係咁多嘅啫，想同大家講嘢其實就係第一年我哋贏咗好多，想同大家講咗係第二嘅嘢。咁我哋想帶俾大家嘅唔係贏咗，即係我哋其他幾個位少嘅打幾場比賽。我想話俾大家聽就係話，今年打個面對位嘅係為咗場比賽或者係知道嘅佢一係付出嘅嘢有幾多，定係贏咗輸咗就代表一切。我最多話俾大家聽嘅就係玩多年的話，呢場比賽咁多年嘅付出咗好多，都希望咁多位或者你支持我哋，你欣賞一下我哋咁多年嘅付出嘅努力同成果。特別嘅欣賞我哋嘅比賽，因為今場嘅辯論賽制度咧，主一、二、主一三同主二都係上一樣。咁其實佢哋都係有啲唔一樣。咁自己真正學到啲時間唔算好長。咁但係每位嘅教練其實係留低呢一個比賽先真正一次打面，即係有3個嘅賽制第一次打面啦。咁非常之驚啦，同埋我取代位上呢個上呢個比賽 test 啦。咁一種啱嘅就係會覺得，如果自己打得差嘅話，就會好全天都差晒。咁所以我自己可以做得好啲嘅。其實都做上一場嘅辯論比賽啦，有時會覺得我打辯論唔係為咗話得到更加多嘅知識，又或者去追求實力，我反而會覺得我打辯論係為咗係有一個嘅平台去同我嘅隊一齊相處，一齊開會，有開心有唔開心嘅時候，呢個先係我覺得我打辯論最大嘅意義。最後一場嘅比賽，我覺得即係勝負唔係咁重要，反而係能夠珍惜我一班嘅隊友喺台上面再一次合作、再一次開會嘅機會，先係更加可貴。如果問我覺得隊有咩優先嘅地方，可能大家睇完咧感唔感動？我好感動㗎，不過濕晒，不過矮，唔驚，真係唔驚。不如咧，我哋咧而家就請一請第45屆聯合中文辯論學會嘅主席黃志騰同學同我哋講開幾句嘢。試咪。
各位評判、在座位大家好，首先我謹再一次代表第45屆聯校中文辯論學會，歡迎大家出席第6屆 AIMPF 挑戰杯校際辯論比賽總決賽。唔經唔覺咧，由2月開始歷時半年嘅 AIMPF 挑戰杯咧，今日咧已經嚟到決賽台板上面啦。希望今日用一個廣告同大家分享下呢半年嚟嘅歷程同埋心得。其實咧，我以下講呢個廣告咧，嗰間公司咧就都唔係成日賣廣告，但係呢輯廣告個人睇完之後咧都幾有感覺嘅。佢頭3句嘅口號咧就係 Never stop caring, never stop growing, and never stop dreaming。唔知大家諗到係邊個廣告咧？可以俾啲時間大家諗下。其實咧，正如今屆 AIMPF 挑戰杯一樣，正因為唔同團隊嘅關心同協助咧，令到我哋可以喺度舉辦一個咁成功嘅決賽。首先多謝嘅當然係 AIMPF 嘅代表啦，因為佢哋喺從旁俾咗好多湊效意見同埋絕對嘅自由度我哋啦，令到我哋可以制定賽期同埋賽規上面咧有一個好大方便，亦都令到今屆決賽同以往咧有住少少唔同，又有少少突破。其次咧，要多謝一眾嘅評判同埋參賽學校啦。儘管有陣時我哋嘅安排咧亦都唔係去到好完善，咁佢哋都會體諒同埋會愛護我哋啦。另外亦都要最後多謝我嘅一班團隊啦，我嘅執委同埋聯中嘅附屬委員。喺準備成個嘅決賽上面咧，為我分擔咗唔少壓力同埋工作嘅負擔。正因為呢班人不斷嘅協助同埋努力咧，先成就咗今日決賽嘅舞台。其實咧 AIMPF 挑戰杯咧舉行至今都第6屆，每一屆咧我哋都尋求唔同嘅突破同埋進步。由第一屆我哋由城大去舉辦呢個決賽，到今日我哋將決賽帶嚟會展。由第一屆得8間參賽學校，去到今日我哋有24間，而今屆嘅觀賽人數咧更加係創咗歷年之冠。我哋每一屆都尋求唔同嘅突破，希望咧可以將比賽質素同埋安排咧為大家安排到最好。We never stop dreaming， 更加將我哋嘅比賽咧，更加將我哋嘅覺得唔可能嘅變成可能。我哋今日將比賽帶嚟會展，將傳說中嘅寄養杯變成事實，而冠軍嘅隊伍嘅隊員咧，更加可以每人咧有一個屬於自己嘅辯論獎杯。因為我哋有夢，所以我哋將夢想變成不一樣嘅事情。亦都因為我哋有夢，希望可以搞好每一屆聯中、每一屆嘅 AIMPF 挑戰杯。但當然整個嘅籌備過程唔係一帆風順啦，就好似嗰個廣告咁講。雖然世事常變，但你深信你重視一切係唔可以放棄嘅。正如我哋今日嚟到呢度，每一個咧都係對呢個辯論有種熱誠。無論你係星級嘅辯員，或者好似我咁，只係一個普通嘅辯論員都好，都可以繼續堅持你對辯論夢想。最後究竟個廣告係咩咧？咁就唔再多講啦。其實大家都可以留意下電視呢排都播得好 hit 嘅。但係咧都希望好似大家都好似可以學個廣告一樣，將辯論當為人生裏邊真正嘅夥伴。亦都欣賞到2場精彩嘅決賽，希望大家有一個愉快下午。多謝各位。